靚，真係靚啊！水中倒影。先生，你係咪專登入嚟睇呢個啲祭典嘅？咁我就係網絡媒體 SoRed 嘅，介唔介意講下你呢度睇嘅經歷咧？好難忘啦，好深刻啊，因為都10年一度，所以同啲朋友一齊收工入嚟睇一睇。咁呢個棚咧就得到一個世界嘅獎項啦。你知唔知咧？我知道啊，知道，係健力士世界紀錄大全。呢個係4萬多平方尺嘅，係一個臨時祭壇築造嘅，係世界最大嘅。咁你睇到裏邊呢個情況或者環境，你有咩感受啊？我覺得好震撼咯，即係全部由即係香港人一手一腳咁樣砌出嚟，咁鞏固，你睇咁多人喺度出入喎，係嘛？即係仲喺度表演啊，即係唔同嘅環節喺入面舉行緊，我就覺得都幾感動。但係早前又有啲聲音話，竹棚嘅有啲負面嘅消息，你對於呢個情況有咩見解啊？我覺得其實都仲調查緊啦，咁但係我都睇到其實竹棚有好多報告啊、報導啊，其實都有講其實竹棚佢係一個天然嘅成分，令到佢係即係唔會燒着噶嘛。咁譬如話棚網可能先係一個主要嘅因素，令到佢會蔓延得更加快咁樣，咁同埋都睇到咁穩固，係嘛？亦都冇其他事發生，咁我覺得都要查清楚先定論咯。你點稱呼啊？我叫阿峰啦。阿峰哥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晒你。